如果嗰間屋你自己係發咗達嘅，千祈唔好買嘅，尤其是祖屋。以我哋為例啊，我爸爸86年翻嚟大陸啊，第一樣嘢就係先搞我哋嘅祖屋，將個祖屋重新修過佢，丟失嘅嗰啲家私啊乜嘢重新去買過，最主要就係將嗰個祖先牌位嗰啲嘢咧安放翻出去。所以我哋珠三角幾乎家家戶戶都安翻個祖先嘅。雖然有好多人咧，譬如好似粵西啊，或者其他嗰啲比較偏遠啊嗰啲地方啊，咁出到嚟大城市打工啊，咁係嘛發咗達，但係好可能間屋鄉下間屋咧，佢都係叫鄉下啲兄弟啊或者親戚啊同佢睇住咯，佢都唔會話隨便賣嘅，因為你賣咗間屋咁咪即係話你冇咗根啊，因為我哋係飲水思源啊嘛。假如冇根啊，對家族嘅運勢啊會有影響咧？梗係有影響啦，慎終追遠啊嘛。點解要將太爺阿爺啊阿爸啊嗰啲骨石要揾個寶地嚟埋葬咧？呢啲叫做源遠長流嘅問題啊嘛。你買一個祖屋咪連根你都掘起咯，所以祖屋我哋廣東人係唔會買嘅。